坐凌晨機嚟到呢個關西機場，第一時間我哋梗係揾翻個豐富早餐食下先啦。行咗一輪，我哋都決定唔到食乜嘢，卒之都係走去食個西式早餐。梗係啦，至少都有翻杯熱齋啡飲下啊嘛。間餐廳呢就好 grand 好光猛㗎，我哋都好似置身於酒店嘅西餐廳咁啊！啲菜都好新鮮啊，好脆綠啊！咋哇咧！我哋頭先嗰個包咧，原來係腸仔包，好脆口。已經咧，慧慧已經係食緊啦。好味，好味。而家咧，係啊，鬼婆食西嘢，所以我哋嘅早餐咧就係食腸仔。揀女都要食西嘢，所以我食腸仔包啦。其實咧，佢呢個火腿芝士啦，同埋呢個碎蛋沙律咧，都好似好好味，幾厚實。睇下夾咗幾多層火腿同埋芝士，好勁啊！你睇下嗰啲餡料咧，仲厚過個包喎，抵食啊！早晨，望住哎呀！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去咗最近機場嘅臨空城Outlet啦。一出到嚟呢，就見到呢座好巨大嘅摩天輪。我心諗，喂，有冇人坐喺裏邊㗎？臨空城佢嗰個建築設計呢，就以呢個美國南部小鎮呢作為佢嘅設計靈感。時間尚早，所以我哋行咗出去嗰個沙灘度望下，哇！白色嘅沙灘好靚啊！不過呢，佢就係一個人工海灘嚟嘅。而家見到呢就係藍天白雲啦，我諗呢喺度睇日落呢，一定係好靚㗎啦。行到攰攰地，都係時候揾嘢食啦。不過事前呢，我就冇做功課啦，所以都唔知有啲咩好食㗎。求其咪揾間餐廳咯。嗱，呢間呢就係食日式定食嘅，應該唔會衰啊啩。我就點咗一份呢海鮮當定食啦。不過呢隻蝦呢就少少奇怪喎，你睇下。好似半生熟咁樣，又唔透明，又唔係好熟咁樣咯。呢一啖仔呢嘅咩吞拿魚蓉呢，啲顏色灰灰地嘅喎。再睇下呢一嚿咁嘅吞拿魚呢，喂，薄切喎。等我食一啖試下先。好奇怪啊！嗰啖肉呢食落去呢，暖暖地咁嘅。跟住嚟呢份炸雞檔呢，真係冇嘢好講啦。我哋呢飯後呢仲嗌多個甜品，就啲紅豆蓉加呢個綠茶雪糕，仲有啲係小丸子啊！媽咪快啲試下好冇味先，好結啊！試下先，點樣啊個紅豆蓉？咦，你食過咩喎？雪糕。嗱，呢個就係個紅豆蓉。份甜品嘅味道呢，都係無話可說啦。行足一日啦，而家走嘅時候呢，就見到日落啦。哇！咁快開定門俾我我哋嘅 room tour 啊 ，hello！ 哇，其實間房好細嘅啫，一入到嚟呢，有個企牆嘅叫衣櫃啦，跟住我哋呢兩個篋呢已經逼爆咗呢度啦。然之後呢，你就望下間房啦，冇嘢講。一張呢好大張嘅雙人床啊！不過呢，佢個和風設計呢真係好舒服啊！你睇啲燈，我最中意呢啲房嘅燈呢夠晒光啊，係咪啊？咁呢有兩張凳呢，咁我哋今晚可以喺度食嘢啦，又係啦。咁呢樣樣都有嘅，有水啦，電熱水壺啦，有個雪櫃仔喎。睇下先，嗱，一陣間咧去溫泉咧就可以着呢啲咁嘅袍啊，唔係嘛？跟住咧，哇，個雪櫃係咁啊，係咯，
唔錯。咁我哋跟住又行去嗰個廁所度睇下啦。企缸嗱，我就係中意夠晒明亮啊！睇下，應該有嘅嘢都有啦。但係因為咧呢度咧有得有個浴場啊，可以浸浴，即係所以溫泉浴咯。所以佢個廁所係細啲嘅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參觀完畢啦。酒店附近呢就係通天閣，所以而家我哋行去揾嘢食。由於呢我事前冇做到功課啊，所以呢就邊行邊揾嘢食啦。其實呢，我哋呢行咗一輪呢，又唔知食啲咩好啦。卒之好無奈咁樣呢，我哋就選擇咗呢間 Kula 壽司啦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喺度轉就轉，係啊。好，預備入去。哇！你睇下。130 yen 咋？嘿！我哋今晚嘅晚餐咧就好求其咁啦，去咗呢間 Kula 度食啦。嗱，講真啦 ，Kula 呢間即係連鎖店咧，你哋千祈唔好對佢有啲咩期望咯。你睇下，佢直情係飯還飯咧，魚還魚嘅，睇下。哇！然之後咧，呢隻蝦咧開咗邊，真係乾皮啊！嗰個醋青魚都還算上可啦，咁算啦，130 yen我哋就原諒佢啦。我而家開動啦，我哋いただきます。而家我哋繼續喺通天閣咧就揾嘢食。嚟到呢度咧，見到有一檔整緊呢個章魚小丸子喎，咁啊見到佢即場整咧，好似好新鮮熱辣咁。呢間啊，睇睇有啲咩食？唔同口味嘅章魚燒啦，可以食呢度嘅炸串啦，或者係叫嗰啲雜金嘢食。決定咗咧，就入呢一間天晴啦。我哋先啦。我哋而家咧嚟咗呢度食炸串啊，同埋我哋見到其實我哋次次都唔食。係啊，我哋次次都路經都冇食。不過呢間咧就係最出名嗰個交叉嚟㗎。但係呢間都喺門口整嘅，都乾淨，係咯。試下啦，試下呢個梅酒。哇！我哋 order 嘅咧啲串嚟咗啦。誒，介紹下呢串係咩嚟㗎？呢串一個豬，一個牛，一個青椒，一個蓮蓉，再嚟一條露筍。246、245啫喎，我哋嘅7樣。咁仲有一樣係咩？魚嗰度嗰個魚好似啊，係咪？記得唔記得咗？不過咧，其實炸完之後咧，串串都一樣樣。呢個係明太子醬嘅墨魚小丸子啊！哇，好圓碌碌喎，新鮮熱辣，快啲食先。呢個就係嗰個。係咪話嗰皮好輕嘅明太子醬喺度？哎呀哎呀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呢個其實好好食，好似幾熟。呢個咧就係炸魚，哇咁大嚿嘅。你食緊係咩？小丸子。小丸子得唔得？啲醬咧？就有明太子醬好輕，咗喺度劈咗個小丸子。見到小丸子，原解原家都最大。喂，其實嗰個明太子醬咧，係嗰啲擠樽嘅明太子。係咯。即係 hea 做嘅呢度係。嗱，即係其實我哋今日咧所介紹食嘅嘢咧，都係全部咧都係一個反就開始係反面教材嚟嘅。即係咧，你經過睇完之後咧，你記得千祈唔好去呢啲店鋪嗰度食就得㗎啦。晏晝食個魚生飯已經好 hea 㗎。跟住食個好 hea 嘅 Kula 壽司啦。而家嚟呢間咧係 hea 點呢個明太子醬。我哋仲服啊咁服日啊，想唔要？我呢總共 order 到7串嘢啦，
一串咧係最 last 嘅，係魚嚟嘅，青魚。青魚。咁咧，阿偉咧咬得咁細啖，我問佢點解你咬咁細啖？好腥啊！咬你睇佢，即刻咧定歪面扮冇講過。其實我哋平時咧好少喺日本咧食嘢咧食得即係咁中伏嘅，就係因為事前冇做功課，所以奉勸各位咧記得做好功課先嚟啊！